Hello，歡迎多位歡迎大家嚟到我哋第二輯嘅越南樓市分享。咁我係VNHome.HK 嘅創辦人，我叫 Kenny。今日嚟講咧，我主要同大家分享翻最近我哋喺2月份都買得一個比較好嘅越南河內嘅一個樓盤啦。咁呢個樓盤咧，其實有少少似我哋香港元朗 YOHO Town 嘅一個整個概念嘅。咁一陣會同大家詳細分享翻。先介紹我哋公司啦，我哋 VNHome.HK 咧，其實我哋一個房地產中介，亦都係一個越南樓市資訊嘅平台嚟嘅。咁我哋成立嘅目的咧，希望可以通過呢個平台咧，令到我哋更加多尤其係香港嘅投資者咧，去更加去了解到我哋越南呢一個市場其實有好大嘅潛力空間嚇。我自己本身啊，我叫 Kenny，咁其實我喺海外房地產市場咧都有10年嘅經驗㗎啦。一開頭我係買一啲處理一啲澳洲啊、加拿大啊、英國啊嗰啲住宅買賣同埋商業嘅交易啦。中間亦都有做過新興市場啦。係機緣巧合之下咧，我喺大概3年前到啦。其實已經入咗去河內即係越南嗰邊咧，同埋胡志明市咧，去幫我當時嘅舊公司咧去開拓市場嘅。所以我好了解到當地其實個經濟環境係點樣樣，同埋房地產市場嘅一啲資訊咧，亦都非常之了解嚇。所以我藉着呢個嘅關係啦，我希望成立呢一個 VNHome.HK，可以俾到大家更加一個機會俾大家去接觸到呢一個越南嘅投資嘅市場。如果大家去我哋嘅網站咧，你可以見到好多嘅唔同嘅資訊啦。尤其我係比較着重一啲市場嘅動態嘅。基本上我哋每一個禮拜都有2至3篇文章係關於當地市場動態嘅。亦都大家如果唔係未買過越南樓嘅話咧，想了解多啲當地嘅法規啊、當地嘅步驟啊，歡迎登入我哋嘅網站啦。你可以喺上邊揾到基本上大部分嘅資訊㗎啦嚇，即係由開戶口至到匯錢，將啲錢點樣拎翻香港，呢啲全部都有喺上面涵蓋過嘅。事不宜遲啦，今日先講一講我哋呢一個2月都賣緊，亦都係嚟緊主力推廣嘅一個樓盤啦。呢個樓盤個名咧叫做 Parkland， 係啦。其實咧有少少似我哋香港元朗YOHO Town 嘅呢一個整個大型嘅新市鎮嘅一個規劃嘅一個概念嘅嚇。顧名思義啦，因為始終在 Parkland 入邊，大家見到張相啦，其實佢係有 total 總共30幾座住宅大廈。其實同我哋元朗一樣嘅，都係基本上元朗而家 YOHO Town 起到七七八八咧，基本上都起到30幾座㗎。一個非常之大型嘅社區嚟嘅。但係咧，我哋講喺呢個新市鎮嘅話咧，一定要講一講發展商嘅一啲背景嚇。講起發展商背景咧，其實我哋要今次發展商咧先講佢 MIK Group 嚇。大家可能未必聽過，但係唔緊要嘅。如果大家有了解過喺越南首富嚇，其實係 Vingroup Group 即係最有錢嘅公司係 Vingroup Group。Vingroup Group 咧，其實佢係好早期啦，其實佢都係一個大型嘅一個社區嘅一個發展商嚟嘅。佢嘅旗下有 VinHome 啦，當然嚇，去幫佢負責 develop 呢啲嘅 new 嘅 township 啦。但係咧，你會過去近呢2、3年開始見到咧，其實咧VinHome 喺一啲嘅大型社區入邊咧，開始做多少少係一個 backup 同埋一個鋪橋搭路嘅一個角色啊。佢哋將啲城市嘅規劃去 upgrade 啊，去起翻多啲嘅 infrastructure 啊，俾呢個 new township。但係反而佢哋起樓起 high rise 嘅嗰個 segment 咧，反而咧佢哋會揾一啲佢哋比較相熟嘅合作伙伴今次例如係 MIK 或者係Masterise 呢啲嘅佢哋比較熟悉嘅發展商咧，去fulfill 呢啲 high rise apartment 嘅建築嘅發展嘅。所以咧MIK 其實同VinHome 嘅關係，亦都係同 Masterise 同 VinHome 嘅關係非常之密切嘅。講起密切啦，就同埋講起房地產咧，我哋一定要留意，究竟要 find out，究竟知道究竟越南嘅發展商同銀行嘅關係究竟係點樣樣咧？我哋最近都出咗一篇文章咧，係講Vingroup、Masterise、MIK 呢3個發展商同
當地銀行 VP Bank 同埋 Techcombank 嘅關係嘅。咁歡迎大家可以去我哋嘅網站或者喺下面條 link 去睇一睇。咁但係簡單啲嚟講咧，MIK 其實佢係同 VP Bank 有一個好緊密嘅關係。咁調翻轉 Masterrise、Vinhome 同 Techcombank 亦都有好大嘅關係。有幾大咧？簡單啲嚟講咧，Techcombank 嘅家族入邊咧，其實係佢嘅成員咧，亦都係領導緊 Masterrise 成個公司嘅嚇。咁所以好多時當地嘅越南人，如果佢哋去買呢兩個發展商嘅產品嚟嘅情況下咧，其實佢哋向銀行做一啲貸款啦，相對嚟講係比較容易，亦都佢哋可以攞到個比較低嘅利率嘅。咁所以對於我哋喺海外嘅投資者去揀樓盤啦，就要知道究竟呢啲嘅 connection 咧，其實非常之重要。呢啲 relationship 咧，對於你日後呢個樓盤嘅升值嘅 future 同埋買翻出去俾當地本地人，其實佢接貨嘅本地人咧，其實佢哋都會睇一啲發展商嘅背景，同埋究竟佢哋同銀行嘅connection 點樣樣。所以除咗係 location 之外咧，越南買樓其實都要睇下發展商個實力係點樣樣嘅嚇。咁Vinhome 揀得嘅發展商嚇，佢哋嘅實力係非常之強勁㗎啦，即大家都唔需要擔心。咁 MIK 本身佢哋喺2014年開始啦，咁過去呢10幾年咧，其實都起咗好多項目喺尤其河內嚇。咁有好多嘅產品我哋都見到有好可觀嘅升幅。咁尤其佢哋係一啲新嘅市鎮入邊咧，係做咗一個非常之重要嘅角色嘅嚇。好多嘅當地嘅本地人啦，佢哋好鍾情於 MIK 嘅產品嚇。我自己嘅分析啦，Masterrise 同埋 MIK 個分別喺邊度咧？Masterrise 佢哋比較係一個豪宅類型偏向嘅一個發展商，尤其起啲靚嘢嘅，佢哋引入一啲國際嘅酒店嘅品牌咧，去擺落佢哋嘅產品入邊嚇，希望佢哋嘅產品嘅定位再高級少少。MIK 咧相對嚟講咧就會係一個比較中產target 中產當地市民嘅一個發展商嚇。所以如果大家去比較就係話Vinhome MIK、Masterrise 呢3個當地越南發展商咧，我會自己去咁樣比較嘅，即係 Vinhome 咧就有少少似即係長實嚇。MIK 咧就有少少似新鴻基嚇，and Masterrise 咧有少少似 New World 嚇。即係唔同嘅segment，佢哋都會有 take care 到。嗱，咁今次呢個項目 The Parkland 咧，所謂嘅新市鎮咧，其實個概念咧，等於我哋好耐之前香港嚇，即係市中心嘅位置已經飽和啦。當時嘅政府啦，佢哋要揾一啲區域去開拓即係有元朗啊，有沙田啊，有屯門啊，呢啲大家都係耳熟能詳㗎啦嘅新市鎮嘅名嚟㗎啦。咁而家都唔係新市鎮啦，而家都變咗一個好 mature 嘅一個 township 啦嚇。咁河內咧其實都係一樣，河內嘅人口咧越嚟越多嚇，越南嘅人口越嚟越多。咁同埋啦佢可以用即係發展咗嘅地咧，其實都唔係太多，咁所以佢哋只能夠向周邊去開拓嚇。咁但係啦喺越南嚟講咧。開拓嘅情況咧，同香港有少少。香港好多時，我哋以前嘅沙田啦，你要整隧道啦，你以前嘅屯門啦，你要有屯門公路啦，你起咗先入到去啦。咁同我哋喺河內一樣嘅嚇。河內而家呢一刻有幾個好大型嘅基建咧係起緊嘅，包括咗一個叫3.5環路同埋4環路嚇。咁喺熒光幕上邊咧，我都 highlight 咗一條紅色。咁尤其3.5環路咧係直駁去我哋呢一個The Parkland 所在位置，而我哋 The Parkland 嘅所在位置咧，其實就係喺Ocean Park 2期係啦。Ocean Park 係一個新市鎮嘅規劃嘅名，你當佢好似屯門咁樣啦嚇，咁或者元朗啦嚇，佢有分1期、2期、3期嘅嚇。咁而我哋Parkland 而家暫時係屬於 Ocean Park 嘅2期啊，因為 Ocean Park 嘅1期咧其實已經起咗9成㗎啦。已經入咗貨㗎啦，同埋所有嘢配套啊，所有已經好晒嚇。我有另一條片咧，喺下一集咧會同大家分享翻究竟 Ocean Park 1期嗰個情況點樣樣嘅，因為好多時啲朋友會問嘅，喂，越南係咪真係咁多人住啊？起咁多攤船會唔會入邊好吉㗎？哇！喺個商場入邊冇人嘅啊！即係呢啲嘅問題咧，我哋下一集我會喺河內帶大家去。感受下究竟當地新市鎮嘅商場究竟係點樣樣啊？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啊！睇一啲嘅入住率，你睇就咁抬起頭望起上去，即係佢哋掛啲衫出嚟，
全棟都 full 大啊，好緊要，好誇張咁，所以變咗呢啲嘅數字，呢啲嘅情況都會喺下一集會同大家講。咁先講翻今次呢個 Parkland 呢個項目，咁佢係3.5環路啦，其實呢個係一個非常之起緊嘅一個公路嚟嘅嚇，咁可以駁翻去我哋 Ocean Park，咁令到所有周邊嘅地方啦嘅人咧，佢哋 travel 嚟去即係唔同嘅河內嘅地方咧，都比較方便啲。咁其實有少少似我哋即係首都北京，佢會有1環、2環、3環、4環。或者5環、6環嘅概念啦嚇，咁所以其實河內而家都發展緊去到第4環啦。咁4環同埋3.5環路咧係已經動緊工㗎啦。咁當然啦，除咗係有 highway 之外，咁我哋都要睇下究竟有冇啲橋啦嚇，即係一個城市入邊有 building 咁，但係啲 building 同 building 中間 connect 唔到嘅，咁冇用㗎嘛。咁所以會有一啲叫做橋梁啦，有啲 infrastructure，有啲bridges 啊，有啲 highway 啊會 connect 到啦。咁我哋亦都喺會見到其實而家3.5環路去到我哋嘅The Parkland 呢個項目咧，中間係有條橋已經動緊工啊，咁呢條玉回橋嚇，咁其實係動緊工㗎啦。咁呢個亦都係 connect 到即係呢一條我哋所謂嘅 Red River 啦，咁 across 呢個 Red River 可以去到我哋河內嘅中心位置嚇。咁變咗其實嚟緊將來即係住咗喺度嘅朋友，佢哋要喺河內翻工嘅話，其實嗰個通勤時間啊，即係個 travelling time 都係非常之快㗎啦。咁今次呢個項目咧，其實係屬於第一期嘅，係啦。咁因為而家呢刻佢係有人做緊嘢㗎啦，有人construction 已經動工咗，咁但係你見唔到任何一支樓嘅，都係屬於一個平地嚟嘅暫時。咁但係周邊其實都有好多矮嘅house 啊，一啲 shop house 啊已經起好咗，亦都有一啲商場啊進駐咗。咁而喺呢個樓盤嘅北邊啦，其實都有個叫做Wonder Wave Park，咁係屬於Vinhome，其實佢其中一個呢個水上樂園嚟嘅，係啦。咁周邊亦都有啲房產。咁頭先提過啦，Master Rise 其實佢哋喺呢個公園呢個水上樂園周邊其實都有啲項目嘅，咁但係佢哋呢一刻Master Rise 喺河內嘅產品咧就唔賣俾海外人士嘅嚇。咁大家如果係真係想投資一啲新市鎮嘅話咧，MIK 係你唯一嘅選擇嚟嘅。咁呢個樓盤啦，The Parkland 啦，咁其實佢哋 total 就會有30零座嘅住宅大廈嚇，咁但係中間亦都會俾一個好大嘅湖啦，周邊亦都有啲公園啦去包圍住嚇。咁所以咧呢一刻咧，我哋而家見到其實呢張相入邊咧大家見到嘅就係第一期呢個項目嘅第一期嚇。咁呢個第一期咧，其實佢 total 會有9座 building 嘅，係啦。咁而家發展商暫時係賣咗6座 building 啫，賣緊頭6座 building。咁所以如果大家係去睇越南樓，你要買，你都知道你要買新市鎮啦。咁你買新市鎮嘅話咧，最緊要係買第一期，係啦，因為最緊要即係發展商嘅開價亦都係最平嘅，係啦。當你個社區已經成熟晒，你見到所有嘢起好晒嘅話咧，嗰陣時，你其實賣翻出去咧，嗰個價錢咧就非常之可觀嚇。反而如果你到時你見到啦，你先買咧，你相對嚟講你就要嗰個價會貴啦。咁如果你要適正空間嘅話，相對嗰個機會會比較微嘅，亦都比較慢嘅嚇。我哋所以好 focus 喺新市鎮入邊去買一啲全新嘅規劃。咁但係最緊要係買一啲大型發展商，咁你變咗嗰個值博率就會高好多啦嚇。咁頭先提過啦，呢個樓盤啦，其實我哋去翻，因為始終我哋喺第2期啦，咁去翻第2期同第3期嘅一啲設施啦，就係例如 shopping centre 啊、醫院啊、clinic 啊呢啲嘅，或者係商場啊呢啲啦，其實都係講緊大概2-3分鐘車程嘅啫嚇。咁喺15分鐘內我哋已經去到有個即係 AEON 當地嘅購物中心啦，咁亦都係5分鐘到去到大學啦，30分鐘去到我哋河內市中心嘅。當條公路同埋條橋起好咗之後啊，當然嚇。咁同埋就係如果我哋去我哋Ocean Park 第一期比較成熟少少嘅話，大概10分鐘車程就到啦嚇。咁機場嘅話咧就大概40分鐘到嚇。咁但係其實我哋喺河內咧西邊咧都有一個全新嘅國際機場起緊嚇。咁由我哋呢個樓盤去到全新機場咧將來個時間將會更加快速嘅。
咁呢個項目啦，頭先提過啦，我哋有 total 1期、2期、3期，咁然後中間有個大型嘅湖泊嚇。咁其實湖泊嘅左手邊、左下角同埋下面南邊咧，都係將來嘅樓盤嘅規劃嚟㗎啦。咁即係好佢唔會話係一個，即係佢冇沙田第一城咁密集，咁但係佢都係相對一個比較大嘅社區嚟嘅，係因為講緊都有三十零座住宅大廈。咁但係每一個期入邊咧，佢哋自己會有佢哋自己嘅小區，入邊會有好多唔同嘅設施啊，都會供應翻俾當地居民。只不過中間有個大嘅湖泊，俾到所有居民可能喺湖旁邊去跑步啊、緩步啊、踩單車啊呢啲啊。咁佢成個概念咧就好似即係呢啲即係呢一個 concept 啦，即係 Park in the City 係啦，整個公園喺個成個城市入邊嚇。咁呢個亦都係越南當地所有大型新市鎮基本上係一個必須嘅一個元素嚟嘅，因為住得新市鎮嘅話咧，你所有嘢希望全新規劃嚇，咁所以尤其去到我哋呢個世紀嘅話咧，所有嘢都係work-life balance 啦、綠化啦，呢啲都係喺大部分嘅樓盤入邊嘅元素都係非常之明確嘅嚇。咁呢個就係個公園啦嚇，咁入邊會有湖泊啦，咁亦都有啲設施可以俾到居民去使用嘅。沿住個湖泊就會有啲緩跑徑啦，咁呢個就係佢哋嘅構想圖啦。咁呢個亦都係好多時我哋喺河內，我哋好多時嘅項目都會見到嘅。喺啲樓，即係我哋除咗喺嗰個湖泊公園之外咧，亦都有啲 Sky Park 喺每一座 building 嘅天台啦，都會有啲 Sky Park 可以俾到天空公園啦，咁俾到居民去使用嘅。咁你睇到似呢一個啦，呢個就係成個規劃圖。今日係3月啦，咁其實咧發展商咧佢哋啱啱大概幾日前咧，其實咧佢哋整個model 咧即係個樓盤嘅模型咧都已經整好咗啦，都喺河內開放咗俾公眾去參考。因為之前其實我哋有啲客人可能已經購買咗嘅，佢哋都係睇 floor plan 睇 rendering 係啦。冇示範單位，亦都冇模型嘅。咁好彩3月份咧，發展商個模型起好咗啦，整好咗啦。咁所以變咗，如果大家有興趣嘅樓盤嘅話咧，可以跟我去一齊去參觀嘅。除咗係住宅之外咧，佢所有嘅building 樓下都會有啲retail space 嘅，有啲商鋪嘅。咁變咗所有即係即係好 typical 越南啦，當地啦，即係上邊係住，下面就係有啲街鋪嚇，去 facilitate 翻當地嘅一啲民生嘅需要咯。嗱，講一講呢個入場門檻啦嚇，因為始終呢個樓盤其實都會有1房啦、2房啦、3房啦單位啦。我大概又會講啲開放式1房2房俾大家去睇睇嘅嚇。大家見到啦，呢個 studio 嘅單位啦，大概係31.58平方米係啦。喺嗰個，因為佢有呢個樓盤有好多唔同嘅優惠嘅，即係根據你嘅付款嘅快慢程度有唔同優惠啦。咁所以變咗我哋好難講話究竟個 discount 有幾多。咁但係咧，佢嘅開價咧係講緊一個呢個單位咧開放式 studio 嘅大概73萬港幣到嚇。如果係折完之後咧，可能去到60頭都做到嘅價錢60零萬就已經有找嘅港紙係啦。咁買到個開放式。如果大家係1房嘅話咧，budget 多少少1房嘅話咧，開價你要大概100萬鬆少少啦。咁折實嘅話，你要翻90頭喎。呢啲做到嘅價位。咁1房嘅話其實都好大嘅，講緊大概47.52嘅平方米係啦大概480尺到啦，挨近其實係一個比較可觀嘅1房，同埋你會見到佢除咗一個房之外啦，佢仲多一個 study room。咁亦都或者有啲朋友即係有小朋友嘅，佢哋暫時未需要一個真正2房嘅情況下咧，可能佢租個1房加呢個1房 plus 係啦，咁入邊有個小型嘅study room 可以擺到 BB 床，擺到單人床都足夠嘅係啦。唯獨佢呢個位置就沒有窗咁解嘅啫嚇。咁另外啦好多我哋嘅客都係買咗2房啦嚇，始終2房嗰個投資嘅潛力，我自己認為係最好嘅。如果大家係跟
聽我講啦，如果大家聽我講嘅話咧，我都建議翻大家去買兩房嚇。咁兩房咧呢個單位開價大概114到啦嚇，咁折實嘅話可能去到大概100萬鬆啲嚇，都有機會可能做到嘅嚇。咁如果大家真係買個兩房100萬嘅，其實好划算嚇。我自己見到嘅潛力咧，可能大概去到收樓去到大概40%至50%。40 to 50% 嘅 equipment 係絕對有可能嚇，因為如果大家想睇耐少少嘅話咧，double 係絕對冇問題，因為我哋好多嘅樓盤其實喺河內咧，由一個尤其新市鎮第一期開賣，去到個新市鎮差唔多80完工啦嘅時候咧，其實咧嗰個increment 基本上可能有啲去到100至150，有啲比較 extreme 嘅 case 去到200%嚇，which is 係achievable 嘅嚇，咁所以如果大家係即係用當地人嘅視角去買樓嘅話，兩房係最好嘅首選嚇。跟住第二個選擇就係一房加書房或者一房 plus 係啦。咁除非你budget有限啦，咁但係你又想試下水溫喎，咁studio 都不為過係啦。因為始終頭先提過啦，我哋呢個樓盤嘅大概5至7分鐘車程度啦，就已經有大學啦。咁你要可想而知好多嘅學生佢哋係一定即係一定要揾樓住嚇，即係佢宿舍其實唔會足夠嚇，咁所以好多時佢哋揾最近嘅攤説咯因為揾新市鎮有個好處就係整個規劃入邊有公園有配套嚇，你當地亦都好少喺新市鎮入邊有單支樓嘅，咁變咗攤説係佢基本上唯一嘅一個選擇嚟。嗱，咁講少少 planning 啦，咁項目嘅情況啦，咁發展商提過你 MIK 啦，咁實質嘅位置咧其實屬於興安省係啦，咁成個面積咧大概係33.68個公頃嘅，係啦，咁而家我哋咧即係第一期咧會分咗3次Phase 1、2、3係啦，項目嘅首期係3期嘅嚇，咁 total 有9座。係啦，咁我哋而家發展商推出嘅話咧係推嘅1、2、3、5同埋6、8呢2、3、4、6座係啦，咁嚟緊仲有9座咧係將來會推出，咁但係記得呢度係會有起碼30幾座嘅樓係啦，咁大家概念就可以等於好耐之前買YOHO 元朗頭一期嘅頭3座或者頭4座嘅概念。係啦，咁當你成個社區規劃完善咗之後咧，個價錢慢慢自然會上，同埋發展商有個好處就係佢唔會一次過全部起晒35座樓嚇，佢會慢慢起嚇，令到就算你買咗頭座嘅朋友，佢哋出租相對嚟講嗰個困難唔會太大嚇，因為佢唔會一次過全部掉晒出嚟，啲貨唔會全部出晒街嚇，咁都係一個好穩定嘅一個租務嘅狀態咯嚇。咁交樓日期咧2029年啦嚇，咁提供嘅單位戶型咧一房即係一房 plus 兩房或者三房係啦。三房嘅話咧除非大家有興趣，即係嗰邊可能過去住啦嚇，或者點樣啦，我哋先會建議啦嚇。咁如果你係有 budget 嘅，我情願你買兩個兩房都好過買一個一房好過買一個三房嘅概念嘅。係啦，始終兩房你進可攻退可守嚇，咁我哋自己所有嘅投資，其實包括我自己，我啲朋友都係兩房為主嘅嚇。今日嘅分享去到呢度啦，大概係啦20零分鐘到啦。咁如果大家對呢個項目有興趣咧，可以電話62526980打俾我傾下，或者 WhatsApp 同一個號碼62526980去諮詢關於呢個樓盤啦。如果大家去 email 嘅話都可以嘅，咁 Kenny@vnhome.hk 都揾到我㗎啦嚇。咁我哋 office 喺太古嘅嚇，咁如果大家有興趣係上嚟 office 去面對面傾嘅話咧，咁都可以嚇。咁總結一下啦，我哋自己即係好多朋友去買海外嘅物業啦，因為始終可能香港物業嗰個升幅都有咁上下啦，咁或者係嗰個趨勢就比較慢啦，或者基建起得比較慢啦，咁你見唔到好多嘅利好嘅消息嘅情況下咧，佢哋可能會揾一啲新興市場。咁越南係我見到咁多個新興市場入邊咧，我最睇好嘅市場係，始終政府嘅執行力，政府嘅規劃，佢哋所有嘢其實都喺即係 internet 或者係佢哋嘅公佈上面已經 announce 咗，所以大家唔需要估嘅，所以都可以上網睇到嚇。咁同埋佢哋嘅執行力係非常之
快同埋非常之迅速，係嘛即係尤其係啲即係啲公路啊、啲橋啊，其實所有頭先我提過嘅公路橋梁，其實已經呢一刻由我今日做呢個 video 開始，其實都已經動緊工㗎啦。咁你俾翻大概3至4年時間去起好咗之後，當呢個樓盤2029年落成嘅話，所有嘢就無縫連接，係啦。咁你個價錢將來就唔係賣緊而家即係兩房100萬㗎啦，可能兩房到時係去到500、600㗎啦。咁呢個係非常之容易去即係好 achievable 㗎嚇。咁同埋呢啲價錢唔係一啲天價嘛，即係唔係離晒地㗎嘛，當地居民亦都買㗎嘛。咁同埋 MIK 呢個發展商佢嘅背書佢嘅 backup 就係 VP Bank， 好多時候佢哋嘅買家其實都係用緊 VP Bank 佢哋嘅即係呢個銀行去佢嘅 users 嚟嘅，咁所以變咗佢哋做貸款非常之容易。雖然我哋海外人士做唔到貸款，但係唔緊要，因為我哋諗嘅究竟係將來買咗呢個物業之後，嚟緊離場嘅時候有幾多錢攞翻嚟嚇？咁你要諗下賣翻出去嘅話咧，你要有人接貨喎。你當地人係即係最緊要係當地接到貨所有樓盤即係好多時啲樓盤升到一個程度，但係冇當地人接貨咧，淨係純粹靠海外人士咧，係一個好危險嘅信號嚟嘅。係啦，咁但係越南就唔係啦，越南係一個非常暫時嚟講，我見到嘅都仲係一個非常之健康即係除非呢個樓盤係200幾萬嘅喺呢個位置，咁我覺得會好貴。咁但係如果你兩房係100萬鬆少少嘅折咗之後咁其實係一個 very very good opportunity 咁for 一啲如果大家係去越南投資，因為越南投資咧，我哋好少話會睇一個租務租金嘅情況，反而我係希望大家去睇一啲 capital growth， 因為你要基建配合先有嘅。OK，咁今日分享到多，下一集咧會帶大家去睇一睇究竟新市鎮嘅規劃係點樣嘅。拜拜。